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pple 蘋果仔啊。嗱，今日咧我整呢個帕帕爾人麵包啦。咁我手上嘅麵團咧，其實今朝已經準備好噶啦。咁啊，搓成一個大煎餅嘅形狀啦。咁啊，放入呢個用泥土整成嘅烤爐啦。咁至於我手上嗰兩支鐵枝咧，其實有咩作用咧？其實咧個麵包咧不斷去燒烤緊嘅時間咧，我就靠呢兩支鐵枝咧去反轉啊，去轉動佢，令到佢唔好變窿啊咁樣嘅。嗱，呢幾個麵包係新鮮滾熱辣咧，啱啱烤焗出嚟嘅。係啦，大家會見到我滿頭大汗啊，因為啱啱喺入邊後邊嗰個啦，呢個嘅一勁就係啦，呢個係整麵包嘅地方啦。咁就啱啱整完之後，只係整咗一個麵包啫。咁我都已經好熱啦，因為入邊都係真係一個好熱嘅地方。係啊，咁所以每日佢哋啲女人咧朝早都會整好多麵包為佢哋屋企人整。嗱，當地嘅婦女咧就靠佢個頭頂啦，搬運翻今朝早整好嘅麵包翻屋企啦。